OK，咁而家今日嘅時間呢，就係2026年嘅3月11號，咁而家大概呢，就係即係6點半啦。咁其實就啱啱發生嘅呢件事。咁呢個旋轉拍嘅 account 就係我自己嘅。咁因為呢，我就鋪咗兩樣嘢上去嘅啫。咁一個 router，一個同埋之前做 NAS 嘅一個底板。咁你見呢，琴日呢，就有個人出價，當然呢個已經停用咗嘅，因為我舉報咗佢啦。咁佢就琴日出咗價之後，我問佢係咪要，咁佢一路冇覆我，我就拒絕佢出價，同埋加上佢嘅 ID 呢係咩咩咩咁樣，跟住 hyphen，跟住 D787咁樣，呢啲一睇就應該係啲機器或者係一啲咩嘅。咁跟住佢又覆翻我喎，佢話要啊，價錢可以傾，你嗨下我啦，咁留低個電話啦。咁 OK，留低個電話嘅時候呢，我哋去翻 WhatsApp 呢邊啦。咁呢個係佢嘅電話啦。咁我就問佢啦，你好。即係我買嘅型號啦，跟住佢即刻就都好快咁樣10零分鐘啊，嗨翻我。佢話你方便 send 多幾張相俾我啦。咁當然我嗰陣時都係當佢係一個好正常嘅賣家嚟嘅。咁我係依然即係將個相 send 俾佢啦，send 咗2張。咁佢話我用咗幾耐，重唔重啊？咁我話都用咗幾年㗎，都幾重下㗎。如果你唔要個機箱，就係要塊板，咪好輕咯，因為個機箱重啊嘛。咁佢話要啊，一齊要。咁你喺邊度啊？點樣？我話鑽石山。咁你想幾多？咁有啲遠喎，佢住天水圍。咁跟住佢 send 翻條 link 俾佢格下價，因為之前我係拒絕咗佢嘅出價㗎。可能當然呢度都唔知佢嘅用意係何在啦。咁OK，佢話而家睇睇價錢就按翻500。我問佢咁你想幾多？因為通常討價還價係好正常嘅啫。咁跟住佢就話啦 OK。咁就500蚊啦，咁我直接過數，咁樣就約實你聽日嘅話，咁樣就隔架車，咁你到時可能要拎翻屋企，即係樓下俾個司機收，咁呢個都正常嘅，因為我哋之前交收嘢好多時候都會問定，咁譬如你轉數快啊 PayMe 啊，咁我 PayMe 俾你，或者你聽日約司機去你，咁樣通常都正路嘅。不過而家咁樣睇翻就呢個都唔啱噶啦。咁跟住佢就問咩咁重你搬唔搬到啊？當然佢話翻呢個時候，其實我已經意識到噶啦，因為我就覆咗佢 OK。因為第一佢冇問我點樣收錢，第二我都冇主動提佢我要點樣收錢。咁其實呢下我已經意識到佢係可能係人噶啦。咁 OK 啦，佢話可以，咁500蚊連埋機箱我話俾晒咯，留嚟都冇用。咁其實嗰下我已經知道，即係大致上判斷80%啦，佢係一個騙子咯。咁 OK，佢話而家過數俾你，咁我都係覆佢 OK。咁跟住呢，佢就直接 copy 咗一條 link。咁呢條 link 呢，陣間我哋都可以去睇翻嘅。去翻頭先嗰度嗱，俾翻一條 link 同埋一張相出嚟，咁就話顯示咁樣俾咗錢，咁樣 Carousell 香港嘅旋轉拍嘅公司。咁跟住佢就話。我啱啱俾咗數俾你啦，你撳翻條 link 確認下資料啦，收翻個款咁同我講聲。我話跟住我就話打唔開，點解話打唔開呢？嗱，其實就係咁樣嘅。咁我 OK，我哋 copy 翻佢條 link 先。OK，copy。咁然後呢，我哋去翻電腦 browser 呢邊。咁我哋唔好直接打呢啲，我哋通常都會用黑色嘅叫做瀏覽模式。咁係啦，呢啲叫無痕模式。咁我哋 copy 翻佢條 link 落去。OK， 你見呢一 click 入去呢，咁嗰已經唔啱噶啦。咩 Carousell FPS hyphen HK.org， 通常啲網站呢大 hyphen 嘅呢都唔係好正路嘅。OK， 唔緊要啦。咁我哋呢度可以睇翻嗱，佢嘅 ID 明顯頭先唔係呢個噶嘛，佢係咩 hyphen 787噶嘛。我哋可以睇翻呢度嗱，佢嘅 ID 係咩 sweet 唔知咩啦，咁總之記尾數啦 hyphen D787。咁但係你睇翻呢度嘅時候呢，咁收件人已經唔啱啦。咁咧呢啲749嗰啲呢啲應該係佢自己 gen 出嚟，我唔知點解。咁你撳搜索呢，譬如其他嘢 ITS， 咁你搜索呢係冇反應嘅。咁你賣嘢嗰啲呢，你呢啲係去翻正路嘅網站，呢度可以睇翻呢個叫正路，佢係冇大 hyphen 嘅。咁我唔緊要，我哋翻入去呢條 link。咁呢度嘅時候其實得一個掣嘅啫，撳呢個接受付款。撳咗接受付款之後呢，依然你睇翻都係佢嘅頁面嘅。咁 OK 啦，咁多間銀行啦。咁譬如我就揀一間中國銀行啦，因為我本身我自己係冇中國銀行嘅。
咁我揀中國銀行之後咧，咁咧 user name password，咁記住啦，呢度就千祈唔好打，真係打自己嘅 user name password 啦。咁你見我會打咩咧？嗱，我就會打呢個 DIAONILAOMEI。咁識廣東話嘅應該都即係係啦 delay no more 嘅意思啦。咁啊密碼我依然都係打嘅呢個，即係係啦，識廣東話嘅應該都知呢樣嘢嘅。咁我就撳 log in。咁撳 log in 咧，你會發覺咧個頁面咧就開始喺度轉緊嘅啦。咁呢邊咧，其實我哋仲有下文嘅，即係因為我話佢打唔開啦嚇，打唔開其實唔係打唔開，係打得開，因為我知道佢係詐騙嘅啦，所以我都其實唔係好想睬佢嘅，即係都想 stop 咗佢，想舉報佢嘅啦。咁後尾諗下唔啱喎，咁跟住就話都係打唔開。咁你意思係咩？分享條 link 打唔開，係咪第一次收錢？咁我已經諗過啦。OK， 但係我哋睇翻呢邊。咁呢邊咧，你見其實正常嚟講咧，中國銀行應該冇人嘅 account 會係頭先嗰個 D 字頭啊，係嘛？咁你見我咁樣入咧，佢都可以彈到呢個頁面出嚟。其實彈呢個驗證碼出嚟嘅時候咧，分分鐘咧就係嗰個人咧，譬如揸住正確嘅 username password 去正常嘅即係中國銀行去到 log in 咧，如果攞到呢個嘅話，其實就一定可以 log in 到噶啦。咁你嘅銀行咧嗰啲錢咧就會好危險噶啦。咁我咁確認咧。咁其實因為呢個係假嘅，呢個係因為我 D 字頭嘅 account 應該冇人要啦，即係冇人有，同埋我撳咗係333。我哋翻去 WhatsApp 呢邊，咁佢問我係咪第一次收錢，我話係，跟住之前都未試過，咁佢話唔怪之得啦。咁你分享條 link，你撳翻個綁定翻個戶口啦，睇到啦，佢要我綁定翻個戶口，咁其實即係我將呢條嘢。呢條 link 綁定咗銀行，咁其實係綁定咗佢嘅銀行，唔係應該係喺佢嘅連結度綁定，咁就一定係出錯噶啦，一定係有問題噶啦。所以千祈唔好喺呢度入翻自己正確嘅資料，即係 username password，因為佢嗰邊後台即刻就睇到，即刻就用翻你嘅 username password 去即係正常嘅銀行嗰邊去 log in。再攞埋你個驗證碼，咁你個銀行嗰啲即係錢啊或者咩都凍過水嘅啦，係啦。咁我哋翻嚟呢度啦 ，WhatsApp 呢度。咁你見我其實都未諗定，即係之後會係點樣，即係繼續同佢周旋啦，或者係即刻 stop 咗佢。但係你見我旋轉拍咧，我係第一時間反手我就係舉報咗佢噶啦，同埋已經 block 咗佢噶啦。咁呢度咧。就會睇翻啦，咁佢話我就答佢，我話條 link 打唔開，咁佢話唔係喎，咁樣分享俾你嘅喎，我話我都唔知，咁其實你試翻多下啦，咁其實呢下咧就要多謝大陸手機嘅嗰個瀏覽器啦，呢個係用大陸手機嘅瀏覽器，咁佢就係一直喺度撈呢樣嘢，個機制問題係打唔開嘅，咁佢話你等多陣啦，咁可能你網絡唔好，咁我話煮飯先啦，咁應該冇問題嘅。你可以 call 定司機，即係約定聽日。其實呢一下呢個 moment 我都仲諗住，即係再同佢去睇下周旋下，睇下佢下續會係點樣嘅。咁我 OK 啦，佢就話得翻。咁夜啲你收翻條數，同我講聲，你遇到啲咩問題都同我講翻，因為我都第一次綁定，遇到好多問題，我都可以幫到你。希望聽下你唔會放我飛機。其實呢一下其實已經即係想我陣間去試，遇到啲咩問題都可以問佢咯。咁 OK，呢條片暫時到呢度為止。